我又去咗隔離2間4房啦。咁呢間4房原來都可以打通做8房嘅，不過佢哋個泳池中間呢，就真係有磚頭嚟隔住咗啦。咁所以呢間就當4房啦。咁佢都話嘅，因為佢有3間房喺樓上，1間房喺地下，所以呢，佢其實可以當3房租，咁個價錢就會減翻少少。咁而佢就會揀最細嗰間房嚟刪做3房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呢，就係嗰個廳，佢唔會好大，都係冇卡拉 OK 冇波台。咁個爐頭係有4個爐頭啦，微波爐，有個廳。咁呢度個地下房都係有浴缸嘅。呢個係地下個廁所，公家廁所。咁地下呢間房就會有浴缸，都係1張雙人床，自己嘅陶瓷浴缸。咁呢度行出去呢，其實有好多韓國餐廳啊、卡拉 OK 啊咁樣嗰啲，因為呢一區叫做係韓國區啦，所以係咯，所以側邊就會比較多韓菜。咁佢自己本身都有個 menu 有韓國菜可以叫嘅。咁呢個就會同頭先個都係啦。2樓出邊有個廳仔啦，樓上3間房。行第一間先，呢間就都係1張雙人床啦，自己嘅陶瓷啦。呢間係樓上嘅第2間房啦，都係1張雙人床同自己嘅陶瓷。然後到 last 呢一間都係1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陶瓷。咁如果開3房嘅話呢，佢就會喺樓上揀一間嚟閂嘅，即係應該係呢2間其中一間嘅細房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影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